咦，我哋今日過海做咩啊？今日帶你去中環，介紹一位金融界嘅人物你識。佢雖然係大忙人，但係一得閒呢都會享受下香港嘅自然景色。佢有次嚟將軍澳行山嗰陣出咗啲意外，就嚟咗我哋急症室。入嚟嘅心情就梗係熊市咁啦。不過之後又反彈做咗牛市，究竟中間佢經歷咗啲咩呢？一齊睇下。我喺金融行業都好耐啦，30幾年啦。我都係中意戶外活動嘅，咁行下山啊。喺7月初嘅時候啦，咁就整親隻手喺將軍澳嗰附近，咁所以咧就即刻去咗將軍澳嗰個急症室。當時其實傷勢都幾嚴重下嘅，入去嘅時候就好緊張，但係跟住反為咧入隊之後咧，我就 relax 咗。我去到感覺都幾意外嘅，個醫院其實都好難。咁我知道都有一段歷史下㗎啦，咁但係就俾我感覺好乾淨啦，好整齊。啲姑娘好特別都俾我感覺，因為佢哋好友善啊，好 cheerful。咁個都話：唉，得唔使擔心㗎。個主診醫生咧就好快嚟，都腫得幾犀利嘅。咁可能有啲菌入咗去啦，咁所以點解要打破傷風針啦？嗰度我都覺得幾得意啊，係揾啲好似保鮮紙咁樣噶嘛，包住隻手咪畫喺度咁樣喎。跟住佢就我喺你嗰個手度畫公仔一下，即係得㗎，你 relax 㗎，我哋會照顧你㗎啦。咁啊，跟住扭我太太傾偈咁啊，好似一個 distraction 咁，好似普通朋友傾偈咁啊，好快就有講有笑啊咁樣，俾我感覺係好 efficient， 手續好快。咁可能背後真係科技嘅問題。量度呢個血壓或者咩啲咩，我諗可能因為 technology advance 啦，咁即係有啲嘢整完隻手啦，佢自動咧夠時間就會度嘅。咁同埋咧啲姑娘咧佢有部推嘅電腦板咁樣啦，咁佢即係嗰啲 data 咧就會過咗去㗎啦。同我以前心目中入公立醫院嘅感覺係唔同咯。我首先第一多謝專心照顧我啲姑娘醫生啦，你哋真係做得好好。祝各位將軍澳醫療工作嘅同事身體健康同埋咧越做就越得閒，因為咧香港人咧個個都身體更加健康。